好，一連5日我哋都請到呢一位朋友同我哋分享佢嘅苦估，不限於愛情嘅，仲有佢嘅人生歌唱事業。佢係曾比特。食埋粒啦啦啦啦字，比特很苦。有曾比特啊，你好啊，喂，一年5日都會響到嘅曾比特，真係好耐冇見。係啊，又係我，都唔係又啊，幾年啊？係咯，你而家係哇又瘦又有型咁樣，咁點搞啊？喂，你咪畫咗眼線定你雙眼本身係咁迷人？我哋少留意咧。哇，可能係我大眼仔嘅。咁我覺得佢個髮型同埋身形都唔係乜嘢，佢係返老還童嗰度癲咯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即係佢係細個嘅，而家都係32啫嘛。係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同埋佢好唔香港歌手個感覺啊，好韓國、好日本嗰種風格啊，點樣做到㗎？髮型都好影響嘅，髮型真係好影響嘅。又係你嘅髮量係非常之濃密㗎嘛，係咪？還可以啦，係啦。好彩電髮即係爆炸頭嗰陣，啲頭髮甩得唔係好多，甩得唔夠多。因為我雖然甩咗好多都。喺佢參加比賽嘅時候就已經有留意佢啦。咁跟住咧完咗比賽之後咧，有一日咧我喺牛頭角嘅老麥嗰度買嘢食，咁都去到見到一條阿叔喎，跟住睇真，誒，咪嗰參加比賽嗰個阿咪，佢真係覺得佢係阿叔嚟。係啊，嗰陣真係嘅。係啦，因為你喺嗰度長大噶嘛，咪牛頭角下。我懷疑你做嘢啊，唔知乜嘢喺嗰度。係啊，因為佢冇袋冇剩嘅，佢梗係樓上落嚟。係啊，好似唔知睇對拖定乜鬼。係啊，肯定啊。跟住仲要係麥當勞嗰一定係我嚟嘅。我心諗哇，呢條阿叔啊！哦，咁樣嗌佢啊！個比賽完就冇啦，唔識佢。我睇電視嘅嗰個阿叔啊，嗰個係覺得你係電視明星嚟，跟住哇越嚟越後生，越嚟越後生。咁今次轉埋呢個唱片公司係更後生添而家。多謝先，多謝先。呢個係改良咗幾多次嘅一個全新嘅髮型嚟。冇，其實就係大家討論出嚟嘅結果，即係大家會想有唔同嘅髮型，咁但係會有唔同嘅 reference 噶嘛，即係可能佢未必係淨係呢個噶嘛，可能係染其他色啊，或者係光頭都有㗎，其實可以試下嘅，但係唔係依家，係唔係依家，係啊，咁最後我哋決定呢一個頭嘅時候咧，即係就試一試剪出嚟嘅效果係點樣，咁最後都係好大嚿，但係又唔想咁攣啊，即係都係偏攣地，但係又唔好攣得晒咯，因為嗰陣爆炸頭就比較一個圓形嘅，係啦，一個圓就好似波板糖咁樣，所以髮型係幾重要，好重要。同埋你真係好 professional， 因為咁樣嘅頭其實好辛苦，我自己覺得。你夏天已經好金，同埋你出街一定隱藏唔到自己噶嘛，呢啲係咩？我覺得爆炸頭辛苦啲喎，爆炸頭都辛苦，就係話爆炸頭你做咁多年喎，係啊，好辛苦啊，因為成日都要，尤其是去到後段成日都要電咧，你明唔明？你個頭一生翻少少直啲咧，又整佢啦。係啊，爆炸頭變咗中分，你明唔明幾核突啊？爆炸頭嘅中分，你明唔明？咁跟住之後你又要電，以前懶你都可以4個月電一次，後尾越電咧可能越嚟越幼咧，佢就開始 support 唔到咧，你2個月就電一次。哇！有冇戴個假嘅電？開始就斷啦啲頭髮。係咯，其實戴個假都得噶嘛嗰個，但係唔自然啊嘛，你明唔明？好唔自然啊！嗰時科技未咁厲害，而家嗰啲好勁㗎啦。然後最後決定真係要換，因為開始斷得好犀利，即係你明唔明？開始如果你30歲過後突然間開始禿我，係要還啦，開始禿我啲驚嘅。係啦，我嗰陣成日都話要留60歲，唔係好現實嘅嘢嚟，大家遺忘咗佢啦。咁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邊個要你留㗎？個頭係定你自己話要留呢個頭？嗰陣係我自己想留嘅，你自己想留嘅。因為我其實未真係出道，我都仲係留緊爆炸頭啦，已經係留咗年幾咁樣。咁跟住一路就呢個頭，大家認識我啦，就好記得啦，就好記得啦。咁搞啦，跟住咁之後其實想轉嘅，咁都等待緊一個時機。咁所以貴婦狗啊，其實嗰個頭係代表我哋立場，唔係啲人講過嘅，係啊，真係似貴婦狗，好得意嘅，唔係個個 carry 到啊，大佬，係咪先？你諗下古天樂咁樣爆炸頭得唔得先？唔得嘅，要試咯。你又靚仔又得意先得。我先多謝你先，但係真係唔好成日咁樣去整個爆炸頭，因為真係會禿噶。真係啊，信我大家。喂，係咪冇試過同人撞髮型啊？即係包括喺內地，即係冇，全香港得佢一個。你有冇見過街第二個係喺呢個？我有我有唔係做呢行有，唔係呢行咯，但係有撞過真係圓過我嘅爆炸頭。係啦，跟住之後我
今次 MV 拍攝咧，其實都撞到一個酷咧，就真係爆炸頭嘅，係啦，撞翻以前嘅我，一定係後生噶啦，我諗佢即係講真，大過我少少都炸唔到啦，炸一炸冇晒啫嘛，真係炸咗都冇大佬，直接變禿頭，變咗一個過程。好啦，嗱閒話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，都講咗好多啦，講咗呢度，因為明唔明啊？阿咪係諗住喺呢度咧交代翻呢幾年咧發生過嘅苦故，咁聽日先再揾到佢出嚟，聽到嘅。咁就其實有啲時間應該響前嗰幾年係響上面噶嘛，國內噶嘛，係咪啊發展？其實都係即日來回多嘅，定係都留好都唔係真係留好長嘅，因為之前咧疫情嘅時間啦，就話冇得兩邊即係開翻嚟香港啦，咁就留得好長時間。但係之後其實開放咗咧。我基本上做完我都係翻嚟，咁有陣時真係可以即日就即日來回咁樣。有冇影響到你啲關於感情嘅嘢？今日要同我哋娓娓道來啊！咁又冇喎，呢一 part 又冇喎，好穩定喎。但係唔緊要，因為佢公司一定會安排好晒啲古仔俾我哋。係啊，因為你公司要你講啲苦故，所以你今日不妨講第一個先咯。我撈咗好耐，有咩苦咧？其實等待呢樣嘢係苦嘅，等待。突然間諗到，係啦，因為大家認識我好多歌都係除咗翻唱之外，一年其實可能得2首左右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有陣時好多人問我咪幾時出新歌啊？我話有啊，嚟緊啊。但係其實好多時候都係等緊好多新歌，有啲我自己寫嘅或者係乜嘢都好啦，可以出就出咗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每次都係喺我詢問啦，或者係即係我自己都喺度等待緊出新歌呢樣嘢，係苦嘅，等待係好漫長嘅，原來係啦，係咯，等待呢樣嘢。一查你個名好多歌，但係點解啲歌名咁熟嘅咧？因為原來好多係翻唱。係啦，咁跟住全部都係唔知乜乜嘅比賽啊，乜乜嘅嘢，跟住就唱歌係啦。咁但係原唱唔係我。係啦。會唔會咁樣令到你唱功更加上一層樓啫？因為你唱人哋啲歌，然後用到自己方法，但係喺嗰首歌佢嘅鋪排有佢自己嘅技巧喺度噶嘛？會有嘅。呢個算係一個好處，你去唱人哋嘅歌，點樣可以有唔同嘅演繹啦，音樂上啦，你點樣唱啦？呢個係一個好處，但係夠啦，係咪？都係想唱翻自己原創做嘅，但係可以再多少少係咩？即係自己嘅歌可以再多啲就開心啲咯。係咯，因為大家可能一諗，真不如可能就翻唱好多，係初戀，呢個再回首咁樣。咁但係可能原創已經係講緊係啱啱出道嘅歌，咁變相就係啦，有啲遺憾咯，係啦。不過就不過咩嘅，大個愛情啊，咁又往好處諗啦，係咪？有啲人可能連一首半首即係記得佢嘅代表作都冇，咁你起碼都有我不如啊，係咪？我不是丘比特啊咁樣，係啊，咁你即係有咯，咁量唔多，但係就至少係有咁，有即係開心嘅好處諗咯，有呢個好處都開心嘅，但係都希望捱到幾耐咁多年都係咁，係啦，係咪啊？係老咗都我不如有啲大件事啊，唔係即係我都想有唔同嘅風格也好，唔同類型都好，我都想做到出嚟，因為我都好想唱多啲廣東歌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其中一個希望做到2026年都係真係出多啲類型咯嘅廣東歌咯，係啊。咁你話呢個苦響嗰陣時係幾時開始嗰個感覺最強烈咧？成日都好強烈㗎，唔係即係我覺得等待呢2個字其實本身係好中性，但係等待啲乜嘢咧？你可能等待緊嘅係你可以有一個新嘅歌收到，等待緊一個上台嘅機會。我覺得對我嚟講，可能呢個都算苦嘅，即係有陣時你望緊，你真係 looking for 一個可以唱歌嘅機會，係啊。唔係淨係話我就咁走上一個地方我就去唱，而係我想有一個屬於曾比特嘅作品可以上台演唱。呢個機會，等待呢個機會係苦咯。係一路見唔到個目標，冇錯。不過而家見到啦個曙光，望到啦。
好啦，咁其實而家就有一個全新嘅唱片公司有一個全新嘅歌曲推出啦。冇錯，咁應該都係你頭先所講嘅，想唱啲唔同類型啦，係咪？冇錯冇錯，今次呢首新歌叫做《說出個未來》啊，真係之前都未嘗試過玩啲比較偏 funky 少少嘅歌。係 rock 就有啦，奔跑吧，唱完一次喉嚨都爛噶嘛嗰首。係有啲攰。仲有7個 version 嗰個。係啊，你又講得啱，你係歌係少。唔知有好多 version 嘅，好多 version 嘅，係啊。以前合唱呢個丘比特都有好多唔同人合唱過嘅，係啦，嗰個都有好多版本喎，都好多啊。好啊，咁我哋不如聽下呢個全新面貌嘅曾比特啊。聽過佢之前咧關於歌曲嘅苦故啦，而家關於愛情嘅苦故係啦，正式諗咗好耐喎，佢話諗咗好耐，跟住我哋覺得好奇怪係咯，你又靚仔又成咁樣，係嘛？又去過唔同地方發展又成咁樣，應該見盡天下。哇！你知內地噶啦，係咪啊？做咩啲好多美食啊！北方美女我哋唔係成日見到啊嘛，我哋啲南方地方咁咧，跟住我真係諗唔到，跟住話點解嘅？因為入行之前同入行之後，都係同一個。哇！係啦。長情到咁樣，因為頭先我有問佢咧，佢響內地參加比賽啊，即係嗰個節目嘅時候咧，最長 stay 幾耐？佢話11個月，係咪疫情嘅時候啊？因為隔離都過幾多個月㗎嘛，11個月嗰陣時就係入行前同入行後都係嗰個，一年見到，係咯，係嘅，呢個夠苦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咁我講完呢個苦咯已經。嗰段嘅經歷係點嘅咧？係咪真係要去到喊啊？或者對方有冇話即係冇話唔好唱啦？唉，係咯，唔好。一係你唔好唱，一係就冇翻嚟啦。係咯，因為冇，即係大家互相信任同體諒嘅呢家嘢都，我覺得。所以突然間你咁樣提起呢個苦，我又唔係覺得話諗到有其他苦嘅，但係又你話咩？頭先你同我哋透露咩啊？關於錢係咪啊？我因為啱啱咪所講等待噶嘛，之前啊，咁等待嘅時間你就係無所事事噶啦。咁歌手食咩啊？係咁係嘛？你有咩有工作量唔多嘅時候，咁你淨係可能某一啲節目本身可能嘅嗰個收入未必係最多，真唔未必最多，真係唔係特別多添，係咪？因為可能大家知道，其實嗰件事可能商演或者係 show 一定係會係最好最多。好似好長時間嘅喎，你嗰個係啦半遊戲咁樣嘅綜藝節目都好耐啦。同埋之後亦都參加唔同嘅綜藝，但係未係試過好喺。個個都話你發咗達嘅喎，原來個個都話我發咗達，搞大富翁咩？大富翁咩？真係好多節目都見到你咁，路過就買架地咁樣，一個禮拜買幾個樓咁樣。係咯，唔係㗎，唔係，其實唔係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打開知名度嘅一件事。但係你話實質可能真係要賺錢，我諗大家都會知道，就係一定係商演類或者係一啲 show 類。唔知㗎，我哋都冇。廣告類代言啦咁樣，但係因為我。可能做一個節目之後，其實可能呢啲就唔係特別好多可以接到。有陣時都係競爭都真係大嘅。係啦，有陣時就係360度跪低，睇下有冇機會有啦。360度跪低，咁咩圓圈求你俾 job 啦？唔係又冇咁誇張嘅，但係都真係一路唔穩定咯。呢個係真嘅。有冇影響到拍拖咁樣？咁冇嘅，都所以呢一 part 係穩定，所以諗唔到點樣講個苦字。真係啊！講苦不如講錢啦，係啦，大家個心入邊嘅刺嚇。咁對方真係好好嘅，如果咁樣，即係一路陪你去追呢個夢，係咪啊？我覺得係嘅，即係好多時我哋我覺得關係啦，可能以某一個目標為前提嘅時候，咁有一啲嘢即係我哋要信任咯。咁當然前提你要做得。即係你俾我信任人先咯。係。咁你佢有冇話咩？你而家靚仔咗咁多，咁跟住佢好擔心咁樣咧？冇啊！我說真啲，我真係唔覺得自己靚仔。雖然我目標係令到大家都覺得我靚仔。我要行呢個路線就 OK。係啦，如果11個月都信佢，翻到嚟香港，身邊更加會信任嘅。老實講，我覺得係啊，經歷過呢啲咁樣嘅分離係啦，咁我覺得。最緊要就係大家呢段咁長嘅時間都 OK，咁啊其他啲都唔係一個問題。
好，繼續有曾比特，苦古唔一定愛情嘅，成長當中都有好多令到佢受傷，然後再好翻。真係受傷喎，係咯，係講緊佢，你一路都有做 gym 噶嘛？冇錯，係咯冇錯。即係我話見到你嗰個牛頭角縮縮嘅狀態，我見到你好壯噶，係好壯噶，佢嗰個短褲係好肥嘅嗰陣係係啦啦，隻腳又粗咁樣。唔係，但係你操緊㗎啦，我諗嗰陣時已經係有喐過下咯。係咯但係我諗應該係2025年真係開始認真地去健身。哦，上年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最苦我諗每個人都會經歷過就係練腳啊，力地啊，係啦，每日練完，因為我當然我自己唔係特別中意練腳啦。你見唔見到隔離有個人啊？ Hello，其實佢一路喺度成個禮拜都見到，係佢冇講過一句嘢，因為佢都係做 gym 嘅。哦，係好喎，練腳日常嚟嘅喎，應該要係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啊，但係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就係你一推完之後咧，第二日咧，你行樓梯係你個人左邊揈過去，右邊揈過去，你喐唔到啊！呢個苦係我諗每個做 gym 嘅人都會有經歷過嘅。嚇咁，但係點樣克服咧？咁跟住係 PT 逼你定係咩咧？ PT 逼嘅，如果 PT 唔逼嘅話，我同你講，我 skip 啊，係咯，日都唔做力啊。因為即係譬如 Tyson Yoshi 咁樣上嚟，佢都話：，其實我都比較少做嘅，因為咧唔係咁容易 show 到噶嘛。咁就慳翻呢個時間，不如做多啲上身咁。啱啊，但係都真係要做嘅，因為 balance 啊嘛，冇理由你上身好大隻，突然間隻腳好幼噶嘛。喂，咁我想問你即係話呢個全身合約嘅時候，有冇話要包埋？即係你而家 keep 住呢個身形最好啦，最 fit 啦，咁樣就唔好再有反彈嘅情況啊，或者點？冇特別講，但係有提過下咁樣，係啦，有提過下。Many 啦，就係咪？但又好似好多人都有提過，好多人都提你，係啊，驚你反彈，驚我反彈，可能真係，可能大家見證我有肥有瘦。哦，唔係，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最緊要，因為通常都出道之前減咗嘅，好少有呢個例子，你有冇發現啊？好勵志喎！即係譬如你公司嗰個阿 Aden 咧，咁佢之前話俾我哋聽上嚟嘅啫嘛，肥仔啊嘛，190幾，咁啊減咗30幾嘅即係仲有其他嗰啲例子啦嚇，咁好少有你呢啲，你一出道好脹嘅，但係一路瘦落去咁樣，即係變身異變變身啊，係咯，因為可能嗰陣我冇特別好注意自己嘅身形，因為你覺得冇所謂唱歌，係啦，因為男仔冇所謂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其實嗰陣睇我自己都唔覺得自己好肥嘅。哦，我依家睇翻，哇，阿叔啊真係牛頭角嗰阿叔啊真係，係咯，但係冇所謂噶嘛，咁點解突然間又覺得我都係要減咧咁？哇，咁除咗健康呢個，我覺得係真係好緊要啦，你要應付工作，咁我諗每個人都想自己靚嘅，係啦，咁我覺得男仔。你又好難去整容嘅，係咪先？又怕痛，係咪先？突然間整少啲咯，少啲咯。咁你等我美啊！而家係你等我儲下錢先，係啦。咁就不如就做健身，去令到自己又健康翻，又靚仔咗。等個人瘦啲先，我一瘦就會有唔同嘅 feel 出咗嚟。咁唱起歌上嚟有冇好大分別，定係冇分別㗎？其實都有喎，即係你個人會穩陣啲咯。你個肺啦，係啦，你個肺啊，個肺脹咗。唔係你本身係真係啲人，即係譬如阿 Del 嗰啲係佢真係要嗰個身形先至可以唱到嗰啲曲。哦，我覺得做咗 cardio， 即係做得多 cardio， 佢係有 training， 有唔同嘅，係啦。咁好彩又唔係啲巨肺型嘅，係啊。咁所以還可以啊，所以要練腳咯。點解要練腳？要穩陣咯，就係要嗰個等喺度啦，練住佢。曾比特繼續喺度啦，最後一日啦，咁樣咁啊，真係有一個比較苦嘅古仔同我哋講喎。係冇錯，咁因為我有養狗狗嘅，咁啊喺我之前有提過，就我11個月唔喺香港啦，係啊，咁喺中間有發生過一樣嘢，就係我狗狗有胰臟炎，咁寵物嘅胰臟炎咧其實冇得醫，咁所以好危險嗰陣，咁但係我喺嗰陣我唔喺香港，我冇得照顧佢，又翻唔到嚟，冇錯嗰陣時。咁所以咧變相就要屋企其他人大家一定要幫得好實。咁我自己嗰陣又要參加節目啦，要拼搏啦。咁其實又食唔安瞓唔落，因為你好似望住個 cam， 望住個 video call 嘅時候，你又唔知可以做啲乜。咁嗰陣係一個好煎熬嘅時間。應該又喊好多喎，隔住個 cam 又嗌隻狗。會有咯，但係即係會好唔開心咯。即係我嗰陣有啲自責嘅位，就係點解我唔喺度咧？點解我行開行埋先至發生呢樣嘢咧？咁所以其實依家好多時候，我希望即係我一做完嘢，我一定係翻屋企。我覺得嗰段時間對我嚟講係
非常之唔好，所以我依家有時間，我哋翻去陪佢先咯。因為嗰陣時要翻落嚟，好似係要隔離1個月定咩之類。冇錯，我嗰陣應該21日。哇！真係，喂嗰陣時其實響嗰個選秀節目係令到你個能力嗰個提升得好快噶嘛，因為都有好多其他前輩嘅歌手噶嘛。哦，係嘅，都同埋驚唔驚嘅咧？嚇，或者見到邊個最驚咧？響前輩歌手面前嗰陣時都好驚嘅，其實全部都好驚。你而家驚，佢哋都好驚你嘅喎。係咩？呢條新仔唱得咁勁咁樣。哦，呢個頭髮咁多嘅，係咯，咁樣嚇親佢。邊個最驚咧？我其實冇話邊個最敬佩咧，敬佩。因為大家相處其實都融洽嘅。咁有一個真係有趣嘅，我覺得 Lam 哥同莎莉姐姐。哦，即係呢啲係你幾好會見到，電台大家 legend 坐喺你隔離，跟住同你講啊，你唱得幾好喎咁樣。哦，我都唔知信唔信你好，定係客套話咧咁樣 Lam 哥。咁跟住佢冇同我講啊，所以係啊，所以係真。依家搞清楚啦，多謝。可以，因為尤其是係佢哋咧，我覺得係即係呢陣時未必咁容易見到嘅時候，當佢喺你隔離，其實你會好緊張。係咯。咁但係佢哋原來都好 friendly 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大家咁樣玩埋一齊係一個好特別嘅緣分。佢啲口音都變咗，係變咗 Charlie 喎，Charlie 玩埋一齊啊，玩埋一齊啊，冇乜嘢特別，即係點你㗎嘛？指點你冇㗎係咪啊？我有問過，即係有陣時一個比賽完咗之後會問下意見咁樣。我好記得Lam 哥喺我第一個 show 完之後俾我意見，幾好，你啲頭髮要剪一剪。但係佢聲力長。嗰個唔係，因為執音咧好長，跟住遮咗隻眼，我話你要露下隻眼出嚟喎。哦，係啊，佢可能隻眼要有。我都試過咩？露都試過啊！嚇，真係㗎，真係啊，都係前輩，都係前輩啊！話你個頭咩事啊？睇唔到你咩？睇唔到你堂味啊？點樣做戲啊？哦，係啊，但係我剪咗都冇戲做咯。即係所以米津玄師如果喺香港唔可以做戲啦，佢就米津玄師係日日俾人鬧啊！係啦，要捉住剪頭髮咯。係咯，真係咁，你有冇即刻剪啊？我第二日就去 trim 下咯，係 trim 下佢啦，跟住噴硬啲，等佢唔好跌落嚟。哦，好好喎，都啱嘅。係死都唔剪嘅嗰陣，都有自己嘅堅持係咪我先？堅持唔知點解要執音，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阿咪就正式就翻嚟香港啦。有啲咩嘅抱負啊、計劃啊、期望啊咁樣啊？好富啊！希望唱多啲歌，都係新年啦做一個偉大嘅人啦。唔係 OK 啊，好似俾人打準備。唔係我最大嘅想法就真係今年出多啲歌。咁啊，目標就係希望可以1個月嚟呢度一次啦。你係先好啊？係啊，我係啊，唔係目標啫嘛。你係啊，目標啫嘛。係咯，係啊，真係啊。希望好啊，即係縮一縮先。好啊，真係聽多啲你嘅歌啊，好啊，我會努力噶。如果有人揾你翻唱佢嘅歌咧，你敲嘛？可以。乖仔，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今日多謝晒呢個星期都多謝晒曾比特，多謝大家。聖艾粒啦啦啦啦字，彼得很苦。有愛情無伴侶，抵擋原諒就沖凍水，懂得提神又渣女。